大家好，我係 Jackie，咁今日我想介紹翻我哋新嘅 IE9有啲咩嘅新嘅特別嘢。咁大家可能第一次見到呢個 IE9啦，咁見到個 IE 嘅界面呢，其實呢就比以前簡單咗好多嘅。咁以前可能有啲嘅 button 咯喺呢一度咯，咁譬如係啲 print 啊等等呢啲咁嘅嘢，其實而家呢已經係擠埋晒喺呢一個嘅 tools 裏邊啦。咁其實我哋可以好簡單嘅嚟到去揾翻呢一個嘅呢啲咁以前用緊嘅一啲嘅嘢咯嘅 tools 咯。咁而家咧喺個界面裏邊咧，亦都係簡單咗、直接咗好多啦。跟住咧，第二樣嘢我想去講嘅就係喺 IE 裏邊咧，除咗呢一個咁靚嘅 design 之外咯，咁亦都有好多新嘅一啲嘅 features 可以用到。譬如啦編西啦，以前我去到一個西好中意嘅時候咧，可能我要記住個 favorite，咁我咧之後咧先至要揾得翻呢個西啫。而家可以好簡單，只要喺呢一個嘅 icon 裏邊 click，咁其實咧成日可以去 drag and drop 咗落去我個 pin bar 裏邊噶，編咗喺我嘅 web page 裏邊，我可以隨時咧喺呢個 task bar 喺裏邊咧一 click 咁咧就可以入得翻嚟我呢個 web page 裏邊啦。第三樣嘢我想去睇翻嘅就係呢個 download 嘅一個嘅button 啦。咁其實咧 download 當我哋去 click 咗某個 download 嘅時候咯，咁其實咧已經喺呢一個嘅 IE 裏邊咧會見到一條 notification bar 喺度㗎。我開始去 download 嘅時候啦，咁其實咧大家可以去 view download 裏邊咯，見到我曾經 download 過嘅 applications，咁亦都係可以隨時咧去 stop 咗呢一個咁樣嘅 applications 嘅 download 啦，亦都可以隨時去 resume 翻由呢一個嘅 download manager 裏邊咧嚟到攞得翻。咁等我哋咧可以好簡單、好容易嘅嚟到去 manage 翻我哋嘅 download 緊嘅一啲嘅applications 啦。咁第三樣嘢我要再講嘅就係一個嘅叫做 search provider 一個 function。以前我哋去用呢個 search 嘅時候啦，咁可能要記住一個 web page 啊，又或者記住一個嘅地方先可以做得到。而家我哋喺下邊有幾個嘅 button 可以喺度嘅，咁我哋可以選翻咯。咁譬如我去 Bing 咯，譬如我去Facebook 啊，要 search 一啲嘢嘅時候，只要撳一撳呢個掣，咁其實咧我可以咧就可以好容易嘅嚟到 search 翻我要愛嘅一啲嘅 informations，咁咧亦都會喺呢一個咁樣嘅 search provider 裏邊咧嚟到去幫我哋咧去揾翻呢一啲咁樣嘅 search 出嚟啦。除咗呢三個咁樣嘅 search provider 之外，仲有好多好多嘅 search provider 㗎。只要我撳一撳喺呢度嘅一個 add 嘅 button 咯，咁其實咧我去咗呢一個嘅 add-on gallery 裏邊有好多好多唔同嘅 search provider，Microsoft 咧係 provide 緊俾我哋可以好容易嘅嚟到去揾翻呢一啲咁樣嘅 search provider。咁大家一路去睇我去做 demonstration 嘅時候，都可能會發覺到，咦呢個 IE 好似快咗少少喎，比以前係咪啊？咁其實咧，我可以話俾你聽，係快過好多唔同嘅 browser 㗎。我而家咧想做一個嘅 demonstration 去俾大家去睇翻，原來我去用呢一個嘅 IE9.0，原來咧去比起我哋以前話呢一個嘅火狐呢一個咁樣嘅 browser 咧，可能咧會有更加好快嘅一個嘅 difference 啦。再睇翻一啲嘅 web page 啦，譬如係 Microsoft 嘅 web page 啦。可以好簡單嘅嚟到去睇得到 Microsoft 嘅 page 咧，我哋可以好快嘅喺6秒鐘裏面已經 load 得到出嚟。而如果我用翻呢一個嘅 Firefox 嘅話咧，佢 average 咧都係要去翻四秒幾先至可以攞得到出嚟嘅。咁可以見得到其實咧，去用呢一個嘅 Firefox 嚟到去 load 一啲嘅 web page 嘅時候咧，可能咧真係會去比較慢咯。咁亦都可以 compare 翻我哋嘅 IE9，其實係原來嗰個嘅速度咯。咁其實咧亦都係比其他 browser 佢先有得籌㗎。咁今日我想做嘅 demonstration 到呢度啦，咁樣好多謝大家，拜拜。